大家好啊！喂，我係教66歲阿媽學投資，我叫阿仔啊。咁今日咧，我同阿木頭哥，喂，木頭哥打聲招呼先。喂，大家好啊！我係張哥木頭哥啊，係啊，喂，今日咧我哋就主力講我哋自己寫嘅免費程式啦，係咁，跟住之後咁我又做第一個部分嘅，就講我個程式就係美股龍頭搜尋器 C2，係啦，C2係個版本，係啦。咁啊，木頭哥咧喺我講完之後咧，就會講一講咩叫動力股啊，點樣可以用呢一個動量因子去慢慢去將我哋嘅財富增值啊。咁廢話唔講啦，我哋講一講就係話我哋嗰個美股龍頭搜尋器點樣用先。咁我諗其實我成日喺我個 Flat 度都有講過話係呢個龍頭股搜尋器有咩功能㗎啦。咁今日咧直情拍埋條片同大家講一講。咁其實咧咩叫龍頭股咧？咁其實就係一啲跑贏大市嘅股票。咁咧佢有我個系統入邊有幾個方法啦，譬如就係話我會揾50日新高嘅一啲股票啦，咁睇佢成交量有冇增加啦，同埋佢增加完之後有冇踩到二十天移動平均線。係啦，咁仲加咗一啲 ATR 嘅止損系統，係啦，咁另外佢有另外一個引擎咧，就叫 Pit 引擎，咁咧即係話一個股票出現業績之後，如果佢跳空漂移，咁我哋咧就會固定60日持有佢，咁我哋歷史回測咧就係發現係賺到錢嘅，咁同埋都唔使擔心就係話我呢一個美股龍頭搜尋器係亂作嘅，咁因為佢入邊有好多唔同問 AI 嘅功能啦，你又唔使聽我亂噏。咁你就可以自己問一問啲 AI，究竟呢隻股票值唔值得買？同埋我自己個系統入邊咧，有一個做回測最緊要嘅功能，就叫全量追蹤，就可以追蹤就係話我啲股票推介完之後，究竟佢嘅表現如何？有幾多隻中咗止蝕，有幾多隻中咗止賺？係啦，咁就冇呃人嘅。咁繼續講啦。咁我同木頭哥咧都唔係呢個香港證監會嘅持牌人。咁本集內容咧全部都係個人意見啊，絕對唔可以視為呢個投資嘅一個意見。唔會構成任何投資產品嘅要約啊、招攬啊或者建議，係啦。咁投資需謹慎啊。咁講一講啦。咁呢個畫面大家如果用開我嗰個程式嘅話咧，都應該知嘅。咁佢咧就係講緊就係話係我哋依家個大盤標普500究竟係咩環境啊？阿木頭哥啊，你可唔可以講一講咩叫 distribution day？哇，其實 distribution day 咧就其實出邊咧都冇話好多定義嘅，但係咧簡單講咧就係當佢個大市開始見頂嘅時候咧，通常好似坐過山車咁樣咧，慢慢升，之後一下急跌，然後又回升翻少少，又一下急跌。佢目的咧就係不斷去戳走你嗰啲貨。咁其實咧大戶咧，如果理想嘅情況咧，大戶係會喺一路個市一路向上嘅時候咧，一路派貨嘅。咁呢啲就即係統稱就叫 distribution day 啦，即係 IBD 成日都有講呢啲情況。咁但係咧，如果即係始終單日不成勢咧，如果你用一日嘅急跌跟住回彈，然後話佢 distribution day 咧，呢個就即係唔係咁樣嘅意思咯。其實即係簡單講，其實佢係想描述咗一個現象，但係好多時都係事後先知。咁最經典嘅例子就係今年年頭1月到2月份咧，其實由舊年嘅10月開始已經出現㗎啦，就係當侵又話關稅啊，又 tackle 嘅時候咧，其實你發現咧，納指同埋標指咧都係久唔久有啲大陰燭殺咗落嚟之後，跟住又上翻去嗰個大市咧，個指數係橫行嘅。咁呢啲就係所謂嘅 distribution day 咯。但係如果咧，當你喺實際做緊操盤嘅時候咧，你往往都係當個市真係跌落去嘅時候，你先去事後先至會發現到嗰個 distribution day 個出現。咁但係當然，如果純粹睇指標啊、睇系統嘅話，你發現就係話，如果佢個息率係多嘅，即係佢響鐘嗰個次數都多咧，咁呢個就大家就要alert 咯，即係有機會個市係橫行 stage 3。有機會落 stage 4咁樣咯，但係就唔係一個必然嘅信號嘅。不過大家如果見到有 distribution day 出現咧，就多數都係要忍手咯，就唔好話太過進取咁樣all in 啊咁樣咯，就咁。好，唔該晒木頭哥。咁頭先佢講㗎啦，咁我哋呢一個程式咧就可以數到幾多個 distribution day。咁咧
另外可以睇到一啲 VIX 啦，即係大盤嘅恐慌指數啦，同睇到我哋依家標普500係咁，即係 SPY 究竟依家價錢去幾多嘅，係啦。咁見到條黃線咧就係佢嘅50天移動平均線，咁紅線咧就係200天嘅移動平均線，係啦。咁我哋用呢兩條線咧決定依一個係咩 stage。咁下一步啦，就係講緊就係話我哋個手冊嗰一欄啦。係咁咧，新手咧如果用我呢個程式就唔知點用嘅話咧，咁入邊咧有4篇精華，咁咧由淺入深。咁第一篇咧就講呢個系統總覽同埋呢個設計哲學。咁第二篇咧就講緊呢個信號識別同埋解讀。第三篇咧就係呢個風險管理同埋倉位計算。咁即係譬如話 ATR 嘅3倍停損啦、移動停損啦，同埋呢個 traveling stop 啦，同埋呢個1% 嘅倉位法則。咁呢一篇咧係最緊要嘅。咁第4篇咧就講緊就係話啲點樣設計呢個程式，我做啲咩嘅回測同 backtest 去解讀，同埋個策略深化係點樣。咁另外啦，如果你參加咗 Patreon 嘅付費初級會員嘅話咧，咁我仲解釋就話咩叫 Pit Gap 嘅25年嘅完整回測報告啦。咁佢個年回報有差唔多12% 嘅，係啦 ，Sharpe ratio 都有0.89，係相當唔錯，好過標普500。咁我再講一講啦，下一版。咁咧呢一個咧就叫突破選股啦。咁呢一個 tip 咧係成個系統嘅心臟。咁咧佢就係一個突破系統嘅選股。咁規則好明確嘅。咁如果一隻股票佢突破咗50日嘅新高，佢嘅成交量有1.5倍嘅放量，同埋佢會踩翻呢20 MA 即係20天移動平均線進場嘅話咧，咁我哋就買入啦。咁咧 ATR 咧3倍咧會停損，咁最多咧可以有10檔，係啦，10檔股票先到先得。咁我哋有啲好明確嘅進場規則啦，咁我哋唔靠呢個感覺，我哋靠數字。咁個股嘅走勢係點樣咧？佢每一隻咧都畫出呢一個出場價、入場價、停損位、突破位，同對比埋呢個標普500。咁大家見得到嘅，咁就係呢條虛線咧，其實係標普500。咁我哋咧就跌埋上去。咁你又見到呢隻股票究竟會唔會大盤跌嘅時候咧？其實佢係唔跌反而升。咁呢啲係一個對動量股嚟講係一個好緊要嘅要素。係咁咧。再睇一睇啦，佢入邊有好詳細嘅表格啊。咁譬如話喺最左邊咧就係嗰個股票嘅代號啦。咁佢如果係一個龍頭嘅話咧，咁即係佢跑贏大市嘅一個質素嘅話，咁會寫埋出嚟嘅。咁隔離咧就叫超額 RS，即係 relative strength 啦，即係講緊就係話跑贏幾多啦。咁 RSI 就可以睇到就係話0至100，係咩？如果細過30咧就超賣，如果大過70咧就超買。咁就可以話俾你聽講，依家係咪一個好嘅進場位啦？咁同埋一個相當緊要嘅 PEG 啦。係啦，咁大家如果見到啲股票嘅 PEG 比較低嘅話，即係證明佢個價值係仲喺度嘅。咁佢有唔同嘅 industry 咧，隔離嗰欄。咁仲有就係話，究竟佢依家呢一隻係一個多頭啊，定係完美排列？咁通常就係講緊隻股票咧，高過佢20天線，高過佢50天線，同高過佢200天線咧，就叫做完美排列㗎啦。咁我哋仲有話嚟個突破位有幾高啦？咁就譬如一隻股票，我同你講就係話係佢綠色呢一點咧就係突破咗啦。咁佢依家咧究竟高個突破位幾多啦？咁同埋佢進場價幾多啦？現價幾多啦？停損嗰風險 percentage 係位置喺邊一度啦？咁同埋就係話依家個你賺咗定蝕咗 profit and loss。咁右邊咧有個寫住評分嘅，咁就係佢越分數越高嘅越好啦。咁右邊咧就係呢個 pit，咁呢個 pit 咧即係講緊就話最近一次佢財報佢有冇突然間向上跳升啦？如果有向上跳升嘅話，通常都係講緊咧係話呢個跳升效應可以維持到好耐嘅。係啦，咁最右邊咧就開始有個 AI 分數啦，同埋佢有個警示。咁呢兩欄咧係我新系統入邊加嘅，就係講緊就係話係佢用 Gemini Flash 嗰個 AI 去睇咗佢附近嘅新聞啦，就睇下究竟佢呢一隻股票究竟係一個好嘅消息多定壞嘅消息多。最高有5分，最低有去負5分咁多。咁最右邊咧就可以睇翻係你連翻去唔同嘅交易網站，係睇到更加完整嘅一啲交易圖表啦，同埋係可以直接碰得到去問唔同嘅 AI 呢隻股票近你發生咩事同值唔值得買嘅。咁下一版啦，係啦，咁其實我哋有啲卡片模式嘅。咁如果你喺手機入邊用緊嘅話，你用卡片模式咧，你見到最低嗰度咧，仲有埋一句 summary，就俾你睇到究竟就係呢排呢隻股票係升緊定跌緊，相當方便嘅。咁要有嘅資訊都齊。咁講一講另外一個 tip 啦，咁佢叫交易日誌。咁咧，我哋而家做呢啲回測啊，又或者係將將一個股票量化咧，其實佢有個交易日誌咧係比較方便啲嘅。咁我呢一個策略就每次最多買10隻股票啦。
咁佢每一隻股票嘅進場位同埋賺蝕咧，同埋點樣去完成佢嘅呢個交易咧，成個 trading 咧，你都可以睇翻佢入場位同埋係佢中間發生嗰啲咩事，係啦。咁同埋呢一版咧就係呢個資金曲線啦。咁呢個資金曲線咧就係講緊就話我哋由2000年開始去到依家，咁究竟我哋有冇跑贏呢個標普500同跑贏幾多？係啦。但係我要提一提大家，雖然我哋睇得到咧，就話綠色線好似係贏咗呢個灰色線嘅標普500好多。咁但係因為我哋依家咧係用緊我哋現有嘅標普500成員，咁咧就會有一個幸存者偏差嘅，即係我哋唔知邊隻股票係當年係已經輸到退咗市，咁所以咧。我哋依家呢個系統咧係有少少偏大咗嘅。咁仲有一版咧就叫強勢龍頭榜啦。咁佢咧就講緊就係話係過去入邊究竟有幾多隻股票咧係跑贏咗大市嘅。咁佢可以係SNDK 啦、MU 啦、INTC 啦、AMD 啦，即係呢幾隻股票咧，佢呢一排都係跑贏咗大市好多。係啦，咁同我哋頭先個突破選股咧係有少少唔同嘅。咁呢一個咧，純粹就話佢哋好強勢啫，但係就冇符合話係1.5倍放量啊，同埋50日新高呢一啲嘅就冇嘅。但係純粹就係話俾你聽，呢啲係一家大市上面嘅龍頭。下一版咧，呢個叫 Pit 引擎，咁就係話一個股票如果出咗呢個 earning 啦，即係呢個業績啦，而係好嘅，咁佢咧就會有一個跳空啊，即係你明明我收市嗰陣時100蚊，下一次開市嘅時候咧就跳150蚊，咁佢就講緊就話跳空咗好多。咁咧就對一個買股票嚟講叫做 barbell gap up，係啊。木頭，你可唔可以講一講咩叫 barbell gap up 啊？其實咧以今年3、4月嗰陣時啊，Google 唔係今年3、4月應該Google 出業績啊，對上一次出業績嗰陣時咧，就係出現咗一個好強嘅 gap up，之後咧仲有一段都幾強嘅 momentum 嘅。咁其實老實講咧，我就好少 trade 呢種嘅。其實不過出邊咧都好經常都話即係一個叫trade 嗰個叫做delay EP 啊，即係簡單講即係話咧，因為佢個基本面太好啦，跟住好多人衝入去，咁咧第一日咧佢出一支陽燭，咁就算佢 gap up 咧，佢之後咧佢因為個動力啊啲資金咧一路湧入去咧，會有個 follow through 嘅，咁就係食之後嗰一陣嘅。咁但係咧，老實講咧，就 barbell gap up 咧，我自己過往嘅操作咧，就我自己 observe 到咧，就其實50-50嘅啫。即係譬如話以舊年Oracle 為例啦，一出完業績之後，個盈利嗰個展望就話佢會發展 AI 咁樣，跟住就一晚就炒高咗2-3成上去，之後就都係高位碌翻落嚟咁。所以呢啲即係大家係入場定唔入場咧，就呢啲要閣下要自己衡量一下咯。好，咁我繼續講埋呢一個 Pit 系統啦。咁佢一個學術研究嚟嘅，咁咧就1989年咧有呢個 Bernard 同 Thomas 嘅盈餘後漂移研究開始嘅。咁歷史爬樹入邊咧，佢就揾一啲跳空咗7% 以上，同埋你個量能啊，即係突破交易量咧突破咗2倍嘅股票。再按照佢哋過去25年嘅同類事件嘅平均60日報酬同勝率排序啊，咁我哋去固定持有佢60日啦。咁如果佢跌穿100% 嘅硬停損嘅話咧，咁我哋即刻賣走股票噶啦。咁我哋又不設呢一個止盈嘅目標嘅。咁咧歷史唔表證呢個未來，但係我哋有做回測咧，點樣都好過冇嘅。咁之後呢一個咧就係一個比較緊要嘅一個 features 啦，係咪？如果大家覺得我個程式咧係唔知可唔可靠嘅，大家可以過嚟一睇一睇。咁綠色咧就係講緊就係話佢推介嘅股票入邊咧有幾多個係升得幾高。咁咧紅色嘅地方咧就係話我揀個股票入邊咧有幾多咧係輸得好慘。咁大家見到綠色嘅地方比較多嘅，係啦。咁佢入邊咧佢因為我哋嗰個系統係用呢個 Yahoo Finance 一啲數據啦。咁我哋收到佢一啲，如果譬如話係拆股嘅，又或者係合股嘅，咁有機會個數量，有機會呢個資料來源會污染咗。咁所以你見到點解有啲股票可以輸到100%咧？嗰啲未必係嘅。但係呢啲數據咧，我哋之後可以攞翻去俾呢個 AI 啦，或者自己攞擺翻 Excel 嗰度做研究啦，就可以睇到就係話係邊一啲股票同埋呢個系統究竟對成件事係咪一個正增長？係啦。咁咧你見到係而家最新呢一欄咧。係啱啱更新完之後咧，佢收到嘅數據咧會越嚟越多。咁之後我哋做回測
或者係再改善呢個系統咧，就更加多嘅根據。咁呢一個係一個相當緊要嘅一個功能。咁一個總結啦，小總結啦。喺我呢個 dashboard 咧，一個儀表板咧，有9個分頁，有2個引擎，係啦。由呢個大環境睇到佢個股咧，咁就希望可以教識我哋買股票咧，就唔使估下，係啦。好，咁下一 part 交俾阿木頭去講呢一個動力股點樣操作。好，咁咧嚟緊 part two 咧就講一啲實際我嘅動力股操作，就係點樣應用翻阿仔嗰個龍頭榜嘅一啲嘅選股咧，再 on top 再做啲篩選。咁as 一個即係一個 professional trader 嚟講咧，就點樣可以做一個比較好啲嘅 risk and reward 咁樣咯。咁啊，以下就一啲實戰嘅一啲嘅個案嘅分析咁樣。咁下一章。咁咧，其實咧，大家要留意翻咧，喺龍頭榜咧，大家見到有即係根據翻嗰個排名啦，咁但係即係最高嗰啲就最高分嗰啲就買晒落去，或者頭10隻就買晒落去就係啦咁樣。咁但係實際上咧，如果即係我自己我都有用呢個 list 啦，咁實際上咧，我會再做一啲選股嘅。係，譬如就話咧，我會優先考慮咧喺個 list 入邊咧投嗰15到20隻嘅股票先嘅。咁我會睇晒呢扎股票，睇下邊啲有 set up 會睇翻佢相應個行業板塊係咪一啲佢係依家係比較當炒一啲㗎啦。另外咧亦都會同咧QQQ 去做一啲嘅對比，譬如話右下角嘅呢一張圖咁樣咧，就譬如話我喺個 list 嗰度我見到 Dell 啦，同埋見到HUM 啦，咁我就會將佢擺落去嗰個指數嗰度咧，就對比一下，用一個稍微長少少嘅 time frame 咧，半年啊，甚至1年啊呢啲 time frame 去睇下咧，到底呢個股票咧，佢喺呢個短嘅週期裏邊咧，到底佢上升個動能有幾多？咁好明顯，大家見到就係話咧，紅色嘅咧就 HUM 咧。佢係行得比較慢嘅，咁 Dell 咧就係佢係跑得快過嗰個納指之餘咧，仲要近期咧係即係大家都知道啦，即係侵嘅加持咧，就令到佢嗰個爆升嗰個動力係非常之強。咁 that's why 咧就喺呢一個例子裏邊咧，就似乎咧就係 Dell 咧係會好過 HUM 嘅。咁陣間會再仔細啲講。咁另外就係話咧，會用翻唔同嘅 time frame 啦、週線啦、日線啦，甚至4小時圖咧。如果呢個股票咧都係出現呢個 high low 嘅情況咧，咁其實咧就係相對嚟講嗰個勝率就會高啲。咁實際操作咧就係話大家要留意翻個大市嘅市寬啦，睇下個股有冇啲 pullback 嘅機會啦，同埋咧訂立啲止損啊，計reward to risk ratio 啊，同埋點樣去分住。咁以下咧就係即係實戰就會再詳細啲講解咁樣。咁呢一章咧就想講咧就係個 smart money info 啦。咁 as of 即係啱啱星期五啦，就睇翻啲 smart money 咧，佢哋咧就會集中咧就會喺一啲hardware chemical 嗱，其實 energy 咧就大家就要小心啲 energy，因為最新嗰個消息就話即係伊朗同美國就又簽呢個協議啦，咁油價就即係都唔使睇啊，所以大家要小心啲，就即係油相關同 energy 相關嗰啲都盡量都冇pick啦。咁另外就係嗰啲food beverage 嗰啲近排好似係幾好嘅，咁但係始終如果以頭嗰幾隻嚟講咧，其實就始終都係 hardware 啊、semiconductor 嗰啲會比較好啲。咁另外亦都要睇翻下邊呢張圖咧，就係想講就係話一啲唔好嘅一啲 sector，一啲比較差啲嘅 sector 咧，就可以留意翻咧，就係嗰啲國防軍工啊、pharmaceutical 啊、retail 啊，甚至係 software。咁所以咧，就大家就要避開啲差嘅 sector，要盡量咧喺選個股時候咧，就要揀啲勁啲嘅 sector 咧，咁你嗰個命中率咧就會高一啲。下一章。咁再仔細啲講咧，就係頭先都講到隻 HUM 佢行得比較慢啦。
如果咧以喺周線圖嘅角度嚟睇咧，大家可以見到咧就係、其實 HUM 咧佢係一底低過一底之後咧跟住咧就忽然間見底反彈，就抽上去就升穿200天線嘅。嗱，如果大家中意撈底或者中意炒落後嘅話咧，其實 HUM 咧係可以考慮嘅，但係咧大家要諗翻就係、如果呢個個股係需要咁耐，由 Stage Two 由 Stage One 轉 Stage Two 向上升，咁但係之後會唔會又係一下pull back 落翻嚟，好似近排啲軟件股啊 Microsoft 咁樣咧？同埋始終咧喺行業板塊裏邊咧，佢係屬於就係一個醫療保險類嘅一個情況，咁變咗咧我就未必會考慮。咁相反咧，如果喺大家睇翻下邊咧，就係 Dell 呢個日線圖咧，就係嗰個上升浪咧一路 keep 住上去嘅，就冇跌穿過50天線咧，依然咧係拉住條20天線咧呢位置。咁近排咧就係高位拉回之後，跟住出現咗個 set up 咯。咁其實咧就大家留意到一啲強勢股嘅特徵咧，就係會出現一個 high low 嘅情況啦，一個好強嘅上升動能啦，即係冇跌穿過20天線啦，同埋咧佢係嗰個板塊都係中嘅，就係啲 hardware 嘅 sector。咁所以咧喺呢個情況底下咧，就Dell 咧嗰個勝算就會高啲，咁我就會優先考慮咁樣。咁下一張。咁再仔細啲再睇翻 Dell 嘅4小時圖咧，咁點樣即係入場位置啊嗰啲點計咧？咁我就當即係啱啱星期五嘅收市嗰個價啦，即係398個幾咁樣嚇。咁我用呢個價嚟入場。咁向下去睇咧，就係試翻大約個前底個位置就係372、373度啦。咁向上望咧，就上翻個前頂。就係489蚊，咁計翻就係話個 reward to risk 咧就去到3倍，咁變咗咧就其實一般嚟講一啲個股嘅操作咧，如果你計到入場位置咧係大過2倍咧，其實都已經係唔錯嘅。咁有 base 上就係佢係嗰個行業板塊又重啦，個動能又強啦 ，reward to risk 都高咧，咁呢啲咧就係一個唔錯嘅入場位置咁樣。咁下一張，咁再講翻一啲即係我嘅實戰例子啦。咁大家睇翻 SNDK 嗰個日線圖咧，其實喺今年年頭咧600幾蚊個位置咧，我就都已經係入咗場，就一路儲貨嘅。咁當然啦，即係有啲就 stop loss 咗啦，但係後期都儲翻啦。咁其實喺每一次咧佢回調嘅時候咧，佢只要守住喺50天線。甚至咧喺20天線嗰度出現咗個 pullback 有 reversal 嘅情況咧，我都有買嘅。咁就變咗就平均成本價就即係一個相對低嘅位置啦，600幾蚊咁樣。咁就依家咧一路放風箏咁樣上咗去咁樣咯。咁下張。咁其實再仔細啲睇咧，咁近期咧其實佢係出現咗個回踩啦。咁用4小時圖嚟睇咧，因為佢衝咗上去啦。咁其實如果有貨嘅朋友咧，就會好似我咁樣咧，就會推嗰個止賺。咁而家最新個價咧，就係用翻之前個平台位置，就係依家就係 update 到去1700蚊嘅水平咯。咁就係呢啲位置咧，就如果佢出現 pullback 有 reversal 嘅時候咧，就係一啲唔錯嘅機會。咁但係如果短線如果佢再衝上去嘅話咧，咁因為即係如果大家睇黑期啊、Hard Liquid 嗰啲都見到，其實佢已經去緊2000蚊啦。咁所以就繼續放風箏，跟住就繼續將個止賺咧，將佢繼續喺下邊守住就 OK 嘅。咁下一張。咁再講多個例子就係 AMD 啦，咁都係近期咧個獲利都唔錯嘅。咁大家睇翻日線圖咧，又係頭先 Dell 嗰個嗰個形態就非常之相似啦，就係一底高過一底啦，然後好強嘅 momentum 冇跌穿過20天線啦。咁所以咧，我就嗰陣時就見佢由高位480蚊一路衝落去咧，去到400蚊邊咧。我就開始就分住就撈底就入場，咁如是者咧就中途都有少少加注嘅，咁但係就因為
近排有啲回調啦，就打中咗個止損咧，就放走咗咁樣。下一張。咁再仔細啲再睇4小時圖咧，其實咧要捉到個 exactly 買到個底咧，其實就唔係咁容易嘅。咁但係咧，我個做法咧就係因為見到佢喺20天線嗰度咧係會有一個 reversal 嘅狀態，或者即係會守住20天線度呢啲水平啦。咁我就分注埋，咁就分咗3注咁樣啦。咁撈中咗之後咧，就見到佢回彈之後一路科夫一路衝上嚟，咁中途咧就見到又有啲回踩又唔穿喎，咁啊有啲 reversal 咁樣，咁我又再買多少少啦。咁之後咧就一路放風箏啦，因為帳面咧都有20% 嘅利潤咧，咁我就開始就set 個止賺，咁就一路推啦。我就會根據翻如果即係仔細啲就用4小時圖，跟住就都係跟翻個 up trend 個底部咁樣去 set 啦。如果咧調翻轉，如果日線，如果大家想揸得遠揸長啲，用日線圖咧20天線嘅呢啲位置咧，咁就基本上你每日 update 翻嗰個止賺位置啊，即係一路推上去啦，咁就將個 stop loss 一路推上去，就止蝕變咗止賺咁樣咯。咁打走咗，即係當佢一回落嚟打中，咁就自動離場咧。咁基本上你就可以即係好平穩咁樣去獲利咁樣咯。咁我講嘅部分就係咁多啦。咁咁總結嚟講啦，就其實即係動力型操作咧，就同價值投資好唔同嘅。咁所以咧，大家就將嗰本價值投資嗰本書就掉垃圾桶佢啦。咁今次咧都好多謝阿仔同我合作去講呢個動力型選股同埋操作嘅一啲嘅方法啊，同埋經驗嘅分享啦。咁再次咧都感謝大家收睇啦，同埋記得訂閱咧我哋大人學投資嘅 YouTube channel 啦，同埋我哋嘅 social media 啊 Fat 啊 Patreon 咁樣。咁阿仔有咩補充？冇啊，大家多啲用我哋嗰個免費程式，同多啲收睇我哋嘅節目啦。多謝大家，好，下集再見，拜拜。拜拜。